姐姐而家幫你錄個 video 揾老闆嚇。係。姐姐你叫咩名啊？阿斯巴人。我叫你阿 St。阿 St 你今年幾多歲啊36歲。36歲，你結咗婚未啊？結咗。結咗婚。嗱，你以前咧喺香港做過10年喺青衣係咪啊？係啊。咁你做咗10年，點解會唔做翻去印尼嘅？因為咧，嗰個有姐姐喎。聽唔到。我上翻嚟嗰度有姐姐，我冇可能落班抽嗰啲姐姐。我上嚟香港翻嚟打工。我唔係，我話你嗰陣時喺香港做咗青衣咪10年嘅。係啊。咁跟住你點解會翻咗去印尼嘅？翻咗4年咯。咩啊？係啊，點解會翻咗去4年啊，姐姐？因為咧，我老公叫你翻去生仔啊，叫你。係啊。咁但係你依家有冇小朋友啊？冇啊。冇咁慘，你翻咗4年冇小朋友。冇啊。咁但係你老公俾唔俾你過嚟香港做嘢㗎？俾啊。你如果再想過嚟香港做嘢，你做幾多年啊？4、6年啊。4年6年。好。咁你頭先講到咧，話青衣嗰度個老闆佢哋係咪再請咗一個姐姐啦？係啊，請過啊。哦，所以你當年冇請我陪姐姐一年。哦，即係佢哋個姐姐做咗1年啦。係啊，我哋嗰姐姐。你都有問翻佢哋老闆請唔請你嘅係咪啊？係啊。但係佢哋請咗姐姐，所以你就冇翻去。都冇能走，所以我揾第二個老闆。明白。嗱，咁青衣嗰陣時咧，屋企有幾多個人啊5個人。5個人，先生、太太、婆婆、阿爺同細佬。阿姨同埋細佬。阿爺同細佬。婆婆幾多歲啊？嗰陣時你記唔記得啊？啱喺嗰度做63歲。63歲嗰陣時，啱啱去做。係啊，跟住咧我翻嚟73歲。做咗10年，73歲。好。咁而家婆婆係咪過咗身啊？係啊，走咗。佢有病。我翻嚟半年，你走咗。你翻嚟半年，佢已經走咗啦。係啊。佢係有個肺有事係咪啊？係啊，為咗一個。嗰陣時婆婆係咪要坐輪椅㗎？又坐3、4年咯。坐咗3、4年輪椅，你夠唔夠力推啊？咁你嗰陣時？嗰時我夠力啊，因為呢個婆有手。即係婆婆瘦咗，你都夠力嘅。使唔使啊？好肥，跟住咧有手。好肥，跟住瘦咗。有冇同佢去醫院睇醫生嗰啲啊？陪佢覆診啊？我有啊。阿婆睇醫生，我肯定唔陪佢。你記唔記得去邊間醫院啊？我以前聽唔到。你記唔記得去邊一間醫院啊，姐姐？即係旺角邊個嗰個名唔記得。旺角啊，廣華醫院或者係瑪麗醫院嗰邊？係啊，好似係瑪麗。瑪麗醫院好似。即係個媽我隔離嗰度啊，近住咪個媽嗰度。OK，好。嗱，咁你嗰陣時喺香港係咪自己買餸煮飯啊？嗰啲咁樣㗎？係啊，婆婆唔舒服，我自己買餸。但係以前就係同婆婆一齊去嘅。係啊。咁通常會煮啲咩餸？通常會煮啲咩餸啊？喺嗰度會中意煮鹹菜，跟住咧炒菜，跟住咧煎魚嗰啲啊，燜冬瓜啊，跟住咧燜牛嗰啲啊。燜牛燜冬瓜嗰啲。係啊，中意。好，會唔會煲湯啊？日日有煲湯。日有煲湯，通常會煲啲咩湯啊？有時關湯，有時煲湯，有時係煲嗰個咩啊？肉房嗰啲咩肉？嗰啲肉草嗰啲咩啊？肉嗰啲豬邊啲肉啊？豬肉啊煲。有冇咩啊？嗰啲叫嗰啲咩湯啊？嗰個嗰啲啊？唔記得咗。唔知我國家就嗰啲叫咩啊？唔緊要，或者有冇青紅蘿蔔有冇煲啊？有啊，嗰啲番茄薯仔嗰啲。
係啊，好。嗱嗰陣時咧，咪有個細佬嘅，細佬幾多歲啊？喺屋企青衣嗰陣時，啲細路唔記得好似8歲啊，4年班以前啱啱坐喺嗰度4年班，啱啱做4年班，咁你咪做咗10年，個細佬咪好大個咯。係啊，好大個啊。OK，你嗰陣時係咪同婆婆一間房一齊瞓㗎？係啊，同埋佢一齊瞓。好。兩個間床。上格床你瞓。係啊。好。你驚唔驚狗啊，姐姐？唔驚。唔驚。你以前有冇養過狗啊？冇啊，但係我以前喺屋企。你以前咩話？喺屋企有。你印尼屋企有養過狗？係啊，我阿婆因為你唔係嗰個咩，你散步茶。好，OK，好啊，唔該晒姐姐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